呢個包會解決晒你日常嘅所有嘅煩惱啊！點解呢？因為佢非常之能載啊！重點佢係透襯鳥皮，俾你睇下，佢個 compartment 係非常之多啦，有3個 compartment，前後都可以。and then 佢個主要嗰個 compartment 呢一度，你哋睇，哇！佢入邊都仲係有呢度兩旁邊都係有間隔啊！人哋呢個顏色咧非常之多版咯，當然係呢個款式咧真係好容易搭配你日常個衣着打扮嘅。咁咧俾你睇下，呢個係 Tiffany Blue 呢個顏色超正啊！仲有身上呢個粉色 ，and then 仲有呢個白色 ，and then 仲有黑色啊！肩帶方面嘅話，朋友們唔使擔心，佢仲可以調節㗎。